哋呢個同學咧就有有咩唔舒服？你講啊。哦，有啲咳同埋有啲鼻水咯。鼻水嗱，咁個咳同埋鼻水當然就係我哋嘅大腸經同埋個肺經嗰個問題啦嚇。咁我哋大腸經嗱隻手有少少熱啊個手心嚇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咳同埋咩同新冠咩病毒我唔理你，總言之你係呼吸系統嘅咧，我哋都係咁樣做噶啦嚇。咁如果我哋開始做嗰陣時就你或者係。咁又除咗佢啦，係啊係。如果你或者嬲住咧，如果凍嘅，因為有啲穴位係做高少少嘅，即係個手嗰度嘅嗱。咁我哋而家即係將佢熱身咧，熱身嗰啲穴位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做咧就係你係呼吸系統，即係有冇痛先咳到？冇痛 OK。咁我哋咧就係亦都平時咁樣咯，即係同佢通水道。如果你冇痛嘅嗱。呢個液門呢個位液門嚇，通幾下水道，中主、陽池、三橫指、外關有少少痛下，我要你縮下，再推上去。咁一通一通水道，水道即係津液，津液咧咁我哋咧就。三焦經通過水道咧就係三焦經嘅管水道嘅，亦都係加強你嘅元氣，俾啲元氣你。咁而家我哋通過肺經啊，肺經魚際呢個太淵，好似摸脈咁樣嗱，呢個位少少淵嚇，經渠列缺呢度喺晒呢度。放鬆，有冇話向上向下好啲㗎？定係點？你見到我已經上下㗎啦，即係上下都冇問題。你最緊要個穴位仲咁呢度內關大陵，即係通下佢個心包經嚇。咁然之後呢度。你嗰個有鼻水啊嘛，嗱咁鼻水我哋做大腸經啦，合谷少少陽溪，跟住呢個落穴偏力四橫指，曲池呢個手，大腸經嘅落穴。呢度呢個肺經嘅尺澤、曲澤。咁即係做呢紮穴位，如果係鼻敏感都啱嘅喎。啱，一定啱嚇。咁呢個好，做埋呢隻手。又係通水道、液門、中主、陽池、外關。支溝即係咁上一通完水道呢邊，即刻太淵個肺經嘅原穴呢個位，啱啱呢個腕骨呢個位，跟住上少少呢個經渠列缺，佢咳咧就經渠列缺。魚際俾大家睇清楚啲，呢個用個邊石內關大陵，再上邊呢個大腸經收鼻水，合谷又係呢邊有少少，有冇少少冤啊？覺唔覺？你而家吞下口水，又咪覺得會鬆咗多啲口水，係嘛？啲口水出嚟嘅，因為呢個一通你嗰個三焦經咧，成日管水道，佢呢啲津液，你啲口水會出嚟，就滋潤翻你。曲池咁如果你係咳得緊要嘅，我就同你做埋隻腳
你除埋。除咯，因為嗰個肺經係屬金啊嘛。咁而家我哋已經又要做脾胃咧，脾胃係屬土啊嘛，土咪生金，咁係咪加強你嗰個免疫力啊？咁同埋你嗰個脾經咧係屬於免疫系統嗰個能力噶嘛，加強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咪要做咯。嗱，個脾經，我哋只要做幾個穴位，唔咁多啦。呢個遮骨對落呢度，太白，一個大拇指呢度就叫做公孫。有冇少少？啊，少少痛啊！公孫太白，呢個叫做陰陵泉，可以做下佢嚇。呢個有少少痛，呢個三陰交，呢個腳太溪對上四橫指落，呢個叫三陰交嚇。三陰交有少少，啊少少痛嚇。再嚟一落曲。陰陵泉，咁佢氣血唔夠，梗係血海順手脾經嘅揦埋佢，咁你嘅氣血咪旺咯，嚇！醫肝全脾可以整下個太沖啦，呢度少少痛係嘛？我見佢縮啦，痛啊！肝又會影響個脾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又做下佢嚇。呢個含間，好，嗰隻好快嗱，呢個太白遮骨對落呢度嚇，有冇少少痛？有 OK 嗱，後少少呢個就叫做公孫嚇。呢度都腫咗啊，有少少痛啊，呢個膽嘅問題，消化系統唔好嗱，呢度。太溪咧，整下個腎啦嚇。呢個就係個陰陵泉，呢有少少嚇，有咪少少痛？係啊。係啊，少少痛。嗱，呢度有少少腫，三陰交，呢個位都有少少痛㗎嚇，係咪有少少啊？係啊。好。嗱，咁整咗呢幾下，你自己個人唞下氣啊！係咪覺得點樣？鬆咗啲。鬆咗啲係嘛？嚇，自己翻去都係做嗱。你個喉嚨呢個天突穴做呢個天突穴，咁嗰啲痰啊咁樣咧就會好啲，即係個聲帶都會好啲。呢個就天突，係嘛？呢度。係。啊，天突，咁咪已經嗱，譬如呢度同你點解個人形脈？呢兩個人形脈。呢度少少痛嚇，人形附突、天窗喺晒呢度。呢條咧就係胃經、大腸經、小腸經嚇。咁你睇下佢咧已經咩啦嚇？整下佢印堂。即刻係嘛？如果再要好啲嘅，咁你擰轉面，同佢懟兩下個。使唔使除咗呢件衫啊？唔使，我同佢做頭啫。啊，整下佢個風池穴。啊，呢度。一落嚟呢度嚇，少少痛，有冇？有啊。有。嗱，風池、圓骨。再嚟呢邊少少嗰個翳風啊，呢邊咧係一落個枕骨，一落下緣風池，少少痛係咪？圓骨、翳風係啊，係好近㗎咋，係好沿住咁去都得。係沿住咁去，你唔識就沿住咁去。如果沿住啊，呢個腦胸，好整下個百會、四神聰嚇。百會四神聰嚇，咁佢已經，如果你係按摩下個頭先，個人即刻又精神啦，做幾下已經精神。好唔好啲？好啲啊，鬆咗好多。係咪真㗎？係啊係啊係啊。啊，嗱睇下佢個面色已經精神啲啊，已經唔同啦，係嘛？嗱，手針咪咁神奇啊！我用咗幾多分鐘？係嘛？如果你食下藥，咪藥同藥穴同源，咪快脆都好。嗯。嚇，好。